佢咧呢個公園咧好得意啊，有2層咁啊，啱啱搭 lift， 即係呢度搭 lift 上嚟啦，呢度第一層。咁咧唔知大家望唔望到？上面咧就係第2層。咁啊點解咧今日嚟呢度咧？其實話説上個禮拜就嚟呢度街拍啊，咁就發現咗咧原來呢度咧係可以行上去上邊嗰度，唔知大家望唔望到？山嗰邊啊，咁啊所以咧就想嚟試下。即係試下嗰條行山徑，究竟咧上到去睇下會係點嘅。啱啱咧問咗呢度即係可能做嘢嘅員工啊，咁佢話咧呢度咧上到山嘅。原來啱啱呢度上嚟啦，係上嚟呢度後面第2層啊。咁咧如果再上山咧，應該喺呢邊再上。咁不過目的地咧就係嗰度。呢度好正啊，有啲吊床，唔知咧係咪有啲工人咧上嚟維修嗰陣時咧，俾佢哋喺度瞓啊。佢呢邊咧啱啱即係太陽開始落山啦，咁又唔知大家望唔望到？呢度2樓，再出少少咧就係1樓。頭先咧就喺呢度上嚟，咁啊去到呢度咧有個艇仔咁樣噶，咁啊而家咧再喺呢邊再上去，我估計應該差唔多到頂噶啦。飛鵝山啊，咁啊呢度好靚啊，咁啊呢邊啦望晒即係觀塘嗰啲屋村。呢度咧應該係最高啊。佢咧個艇再前啲咧有條路，但係唔知行唔行到啊。因為我見咧即係有幾個應該上完山嘅朋友咧落山咧行翻原路啊。嚟到呢度啦，應該頂啦，咁啊又嚟到人生交叉點啦。左邊啦呢度有條路，咁啊似落翻去頭先嗰度嘅。咁呢度咧就似落去，即係頭先後面山嗰度。咁啊，揀呢邊，希望冇錯啊。應該咧呢個 view 係最靚，你睇下望到獅子山，跟住咧環掃過嚟咧，望埋呢個飛鵝山啊。呢度咧望到個夕陽，唔知道咧夜晚個 view 咧會係點？影埋呢度俾大家睇，因為好斜啊，係啦。咁啊，同埋我見到咧有啲人仔啊，係啦喺度咧行落去啊。啱啱喺呢度落嚟，實在太斜啊！咁啊，呢度啱啱有啲平路，咁啊，哇！呢度個 view 咧一流，你睇下飛鵝山全景冇嘢啫，哇，好靚！咁啊，同埋呢度咧啱啱有座樓啊，遮一遮個太陽咁。